我哋將染好顏色嘅廚房紙咧就對摺，係啦，係啦，哥哥，係啦，對摺咗好未？係啦，跟住對摺咗，嗱，跟住咧對摺完之後咧，跟住我哋又呢度再摺成一個正方形咁樣喎，係啦，跟住咧就可以剪嘅啦，嗱，將佢剪成一個打到杯嚟啦。係啦，等陣先啦，係啦，我哋要整一個花瓣形先，係啦，跟住摺成一個正方形，係啦，係啦，哥哥咁樣，係啦，摺成一個正方形，係啦，俾你睇下，係啦，係啦，俾細佬睇下，係啦。OK， 剪完個正方形，媽媽就幫你剪啦，因為一個步驟咧睇唔到你個樣喎，係啦。等陣先，媽媽就剪個圓形出嚟，剪個花瓣形，係啦。呢度都有啊。係啦。細佬等待，係啦，跟住咧剪完出嚟咧，就攤翻一張張俾媽媽，咁啊可以我哋合成一朵花噶咯喎。係啦，呢個嗱你攤翻出嚟啊，媽媽同你剪，係啦。細佬係啊，知道。呢度係啦，細佬我哋剪係啦，攤翻開佢，整翻一塊塊花瓣出嚟啊！一片片，唔好咁樣揸住哥哥，一片片攤翻出嚟先，我哋要整個花瓣，一片片攤翻出嚟，唔係咁巢㗎，咁巢唔靚㗎啦。Five, six 係咁樣一張張攤翻出嚟先嘅，嗱哥哥，嗱一張張攤翻出嚟，係啦，一張張一片片見唔見到？唔好整巢佢嘅。係啦，一片片花瓣形咧就整出嚟啦。好啦，呢個步驟一層層塗上去，係啦，塗呢個位先，係啦，黐個膠水上去，係啦，跟住就係啦，跟住一層層，媽媽睇下先，呢個係啦，係啦，塗個膠水上去，係啦，呢度，哥哥一層層塗上去啊。你得時啊，好先叫媽媽指手。係啦，跟住咁樣一層層塗上去，明唔明白？係啦，媽媽同你搽膠水，跟住你就塗啦，係啦，呢度。好，細佬。係啦，哥哥呢度。係啦，一層層塗啊，搭上去咁樣，搭上去黐上去，嗱，呢度一張張。係啦，媽媽同你搽膠水，等陣先，媽媽同你搽先，因為呢個咧有啲難度。記得媽媽同你搽好佢先個膠水。係啦 ，OK， 好啦，塗上去啦，疊上去啦，夾上去，係啦，呢個又夾上去，一層層咁樣塗上去，係啦，一層層塗上去。喂，冇搣爛佢喎，一層層塗上去，係啦，嗱你搣爛咗咧，咁就唔係一個花瓣嚟喎。細佬呢度，媽媽睇，俾媽媽睇先，媽媽呢度塗上嚟。有好多個呢啲啊！係啊。係啦，粘上去啊，粘個花瓣上去啊，係啦，一層層粘上去，係啦，啱啦，係啦，跟住粘上去，係啦，粘上去，呢個送俾嫲嫲嘅係咪啊？哥哥又做一個，細佬又做一個，咩節日啊？知唔知？咩節日啊？爸爸，係啊。係啦，跟住咁樣整咧，係啦，就完成啦。細佬等待呢度就完成啦。係啦，哥哥黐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哥哥將佢黐上去啊，係啦，呢度封過嚟啊，係啦，黐啊，係啦，黐上去，係啦 ，OK 啦 ，OK，係啦，咁我哋就攞啲水啊！唔係啊，嗱你睇下，咁樣就完成一朵花啦！哇，好靚喎，朵花係咪？
哇！哥哥完成咗一朵花啦，係咪啊？哇，好靚喎！嗱，調翻轉睇，哇，完成咗一朵花啦，咁我哋跟住再送俾邊個啊？媽媽。係啦，咩節日啊？母親節。係係啦，送俾嫲嫲母親節快樂啊！母親節快樂。係啦。嫲嫲。叻啦，係啦，送俾嫲嫲。我又再整，跟住細佬又再整。